做咩咧？就咁嘅，今日有個婆家媽佬，點樣要揸佢杯咖啡嘅？我拖會興奮就兜個咖啡兜。OK，夠啦，嗱嗱聲搞掂佢，10分鐘之後開會。冇問題。咦，姣姐，做咩啊？開會咯喎！哦，冇嘢，開會啊！啊，我開始。你做咩咁樣坐？呢件衫仲未搞掂啊？啊啫，頭先我攞咗洗衣鋪噶啦，我又跳咗張通知有起，冇開門啊嘛。佢不嬲都衣衫不整㗎啦。係啊，佢污污穢穢咁，屋企又有一大堆衫未洗喎。你點知佢屋企有一大堆衫未洗啦？咁佢衰衰格格咁，估都估到啦。咁啊，你幾時得閒上嚟我屋企執多次嘢啦？夠啦，開會啦，唔好再玩啦。叫你唔好玩㗎啦，等我出去。馮律師，有人送嘢俾你。係，馮小姐已經按照你上星期嗰個意思咧，今日淨係送件晚裝嚟嘅啫。咁其他衫聽日會送去你屋企。Richard，喺屋企執屋咯，屋企咁多嘢做，我忙到連個飯盒都未食啊！一陣你個仔啊上完畫班仲要接佢添。記得下個禮拜要去波啊嘛，放心啦。喂，我唔同你講住啦，我而家要換衫出去，一陣再打俾你啊。拜拜。啲衫擺咗落衣櫃，成年冇着，一大陣噏味。今日落 order，應該星期一都講得切嘅。你好，馮小姐，我哋係 WeWatch。太好啦，唔該晒。啊，先生，一件使唔使㗎？先生，我哋一件都會提供服務㗎。我幫你拗發身。好，thank you。好，先生一件請。哇，洗完仲可以送上門咁好啊！我又怕啲衫咧又重又要自己搬添。我睇唔到人哋包手送㗎嘛，梗唔使自己搬啦，我個仔。唔記得攞件衫俾佢。喂，唔使咁心急住，要 download 個 Apps 先可以預約㗎。哦，咁都好方便喎。梗係啦。仲可以喺指定嘅時間將啲衫送翻嚟，而且無論幾夜咧都有人上門嚟收衫，啱晒我哋咁繁忙嘅香港人啦。你懶啫。唉，話時話，同你咁好兄弟，嗱我個位咧有另外一件衫借俾你嘅。橫掂我女人唔識洗衫，我接受你啊嗱。哇！一件使唔使㗎？先生，一件咧我哋都會提供服務嘅。